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嚟做咩呢？今日我嚟洗車。點解呢？因為咧好多人咧問我呢架車咁污糟，應該攞去邊度洗呢？自己洗又洗唔洗到呢？因為呢，其實好多人住萬錦區係唔知嘅。你喺個 driveway 度呢，其實係唔可以啡水洗車，或者有泡啊，或者總之點樣都好啦。你唔可以自己喺 driveway 度洗車。咁唯一呢，就係要俾錢去 join 嗰啲洗車 group 啦。咁但係你知道咧，洗車 group 好多俾人冚咗啦，即係唔可以再共享啦。咁變咗呢，就去嗰啲 con wash 度啊，嗰啲洗。咁但係 con wash 洗你未必自己識洗，洗呢又要同時間鬥快。咁究竟點樣先係最好嘅洗車呢？今次咧就特登嚟到呢一度咧係專業嘅洗車地方，就教大家點樣洗車。而我自己咧係唔識嘅，我唔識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今次嚟咧就係想俾佢哋夾埋一齊。咁究竟一個幾污糟嘅車係點樣處理呢？啲鹽結咗 crystal 之後結晶咗之後嘅鹽喺地氈上面，佢點樣處理呢？啲鈴應該用咩去洗呢？咁今日咧就會有多少少嘅資訊俾大家啦。咁咧，我哋咧洗車咧，即係根據師傅講咧，就話咧應該係先洗內，再洗外。咁咧，好似我咁樣嗱，我哋攞個鏡頭出嚟，有個卡士嘅位置喺呢度，咁點算咧？有卡士咧，咁就要拆啦，因為你唔拆咧，洗唔到裏邊卡士下邊底下噶嘛。咁拆卡士下邊咁揾到啲咩咧？我哋一齊睇下咯。咁啊，唔算好多，不過仲有好多碎喺裏邊咧，我係未整嘅。咁啊，一齊睇下究竟要吸到幾多嘢出嚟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準備處理呢個吸塵啦，因為後邊呢度咧其實你見到好多嘢咧，其實都要先清潔咗先，你先至可以吸到噶嘛。咁我又再揾到多一啲嘢，你睇下即係每一個位置你都揾到啲寶藏啊！咁冇辦法啦，即係你嘅車係多窿窿罅罅咧，就會係多嘢俾人搞噶啦。咁啊冇辦法啦，係。各位觀眾，吸咗後排同埋側邊咧，咁我塊面已經紅晒啦，都好熱啊！咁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其實咧吸塵啊洗車呢樣嘢咧，真係唔係好容易做，因為淨係吸塵咧，吸到我已經出晒汗濕晒噶。係啦，咁主要最污糟就係後邊嗰排啦。咁側邊嗰度其實副駕駛座嗰度其實冇乜所謂，因為冇乜人坐，所以其實比較乾淨啲。咁一到主駕駛席呢度呢，其實相對地就會多啲污漬，因為你一定會有人揸車，一定會坐喺度噶嘛，所以就會一定會好污糟。咁同埋佢有啲我哋話嗰啲即係鹽呢，好多鹽漬喺度積咗喺度。咁我而家就先吸咗先，吸咗睇下究竟會係點樣處理。吸唔到啦，我哋先至再睇下去點樣去用一啲方法去處理。咁呢一方面咧，我就要請啲即係專業人士去解構下啦。呢啲咧就係嗰啲鹽啦，即係當你冬天咧，我哋路面灑咗鹽咧，我哋踩咗上去之後咧，咁啲水嚟噶嘛，嗰啲係水滴鹽水啦，即係咁講啦。當佢黐咗喺呢啲位置之後咧，佢乾咗咧就會變成呢啲咁樣嘅粉狀嘅鹽啊，係啦。咁佢一黐喺啲膠度都還好啦，可以抹。咁但係咧，你黐咗喺呢啲位咧，你就變咗咁樣咧，你又搞唔掂啦。咁點樣咧算咧？咁一陣要去問下哥哥，問下師傅究竟點樣搞啦。咁咧頭先師傅話咧，呢啲咁樣嘅處理咧，要用超熱嘅熱水，一啲清潔劑。就溶咗嗰啲鹽佢，咁就來回重複幾次，咁咧跟住咧就攞吸塵機吸翻乾佢。咁佢話最理想咧要完全冇咗呢啲咁嘅效果嘅咧，最好咧就係成塊地氈咁樣做。咁另外咧做完晒吸完之後，再攞出去 heat blast，等佢完全乾透，再睇下有冇鹽漬。如果仲有鹽漬嘅咧，就再重複個步驟。咁但係喺視乎翻，因為我個能力有限咧，咁我就只能夠做一兩次咧。咁希望佢可以淡翻嗰啲鹽漬，就冇咁厲害就算啦。咁
當然啦，如果你想專業嗰啲啊，俾錢師傅教啦，係咪？我唔係師傅啦，我明我哋揼腳嘅，教阻住你做嘢添。好咁啊，另外呢個膠即啲膠邊啲咧，就攞啲清潔劑咁啊，啡係啦，即係佢話啡咗之後咧，咁你可以抹咧，咁就 OK 嘅。啲水好熱啊！其實捽咗咁耐咧，開始 feel 到嗰啲硬咗嗰啲鹽咧溶咗噶啦。咁咧，但係咧仲有好多，所以要繼續捽。匯報一下先，我已經係濕晒嘅。咁阿女嗰個位咧，其實就係最污糟嗰個位嚟嘅。咁因為佢係最唔理架車究竟邊個啊好，食嘢就食嘢咁樣。咁所以咧就比較污糟，咁而家咧我就要處理。但係咧，我其實喺度搞咗，我諗差唔多1個鐘啦，已經1個鐘頭。其實我都淨係整得裏邊，都未洗外邊。咁係辛苦，好辛苦，出晒汗，即係衰啲講句，即係呢啲冇下次。我拍一次俾大家睇嘅，我唔會再拍㗎啦。OK。好啦，其實淨係洗咗個內籠嘅，都未洗晒應該。我都啲凳都未抹，但係我已經頂住，開始中暑咁嘅 feel，因為喺室內運即係室內嘅活動咧係好熱好翳焗，咁啊加上架車本身又污糟啦，咁啊其實而家都我覺得個效果都好好噶啦，俾大家睇下，其實個效果其實而家唔差噶啦已經，我自己覺得都收貨噶啦嗱，咁我俾大家望下先，嗱頭先係好多鹽漬喺度嘅，咁而家變晒漆黑入邊，係咪好靚咧？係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哇，好有滿足感。雖然係辛苦啊，但係即係呢啲係一啲我覺得手工嘢咧係好有滿足感㗎。你睇下頭先呢度幾多垃圾幾多繩，即係凳我未抹啦，但係你睇下呢度而家係乾淨㗎，係乾淨，好耐冇見過喎，真係好耐冇見過張凳係咁樣。係啊，咁真係好多謝哥哥教我，即係師傅真係好有心機話俾我聽。雖然我自己落手。咁但係係咧，都真係我覺得 OK。跟住咧就到地氈啦，地氈係相對地嚟講咧，我覺得比較簡單啲，就係啡啲清潔劑落去，即係等於溶咁啲啦。跟住攞高壓嘅水槍啡。咁高壓水槍咧就唔係個個屋企有，就算有都好啦。你要駁呢樣嘢駁嗰樣，咁樣駁完之後咧，其實個水壓都唔係好夠，因為我屋企有一支，以前喺舊屋嗰陣時，我係可以喺driveway 洗車嗰陣時可以用過，但係咧硬係覺得佢啡極都唔乾淨，因為壓力始終個 pressure 唔夠，因為充電式嗰隻掹啲。咁而家咧就做呢個，咁啊應該係簡單好多嘅啫。我哋跟住就繼續努力。嚟了。咦，冇壓力嘅，跳嚟啦，有呢個啦。爽，因為你熱完之後咧，整個好似潑水節咁，我而家濕咗，好濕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好爽。咁咧，但係有啲位咧都唔係完全話啡得乾淨，好似呢一撇我唔知咩嚟嘅呢一撇，呢一撇有啲
似係唔知乜嘢嘅殘餘物資咁樣嘢咧，應該就要攞啲刷刷咁，我而家要刷一刷佢先。內籠咧大致上就做完啦，咁頭先洗埋地氈，洗埋個膠地氈，咁而家咧就準備洗車身。車身咧就相對地簡單嘅，應該就咁當然啦，唔係話做一啲額外嘅鍍膜啊，或者係一啲額外嘅打蠟啊，咁其實就沖水啦。落鹼啦，跟住再沖再乾，咁其實就已經完成嘅啦。咁所以呢，跟住個步驟就相對地簡單啲，咁但係亦都有好多技巧嘅。咁少少咁啦。最緊要係嗰啲呔啦，嗰啲呔位置呢，其實就亦都好講究嘅，需要有啲例如係用嗰啲比力皮嗰啲清潔劑啦，咁係特別要去一啲可能can 呔啊，或者賣汽車用品嗰啲先至會有啦。咁今日我就唔會 go through 啦，咁但係呢，如果有興趣呢，自己可以去睇下嘅。而家咧就係等啲泡泡同啲污漬產生呢個化學作用，等佢溶解咗表面嗰啲污漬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啲泡咧喺度幫你做緊嘢，慢慢流緊落嚟。咁洗車嘅過程裏邊咧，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咧就係最 satisfy、最有滿足感嘅一個位置。好啦，抹完車，而家準備過水。過水嗰下咧，就可以睇到架車靚仔啦。辛苦，真係好辛苦。洗一架車啫，我今日淨係洗一架車，我用咗2個鐘頭。我10點半嚟到，而家已經差唔多1點鐘。咁我有2個半鐘頭洗車，冇計嘅，因為第一唔熟啦，第二即係有多學問啦。咁但係真係辛苦嘅，即係你話由 interior、exterior， 其實我冇做晒添㗎。即係頭先阿哥哥話其實你可以咁會好啲嘅。咁但係我話唔好啦，我真係頂唔住啦，我中暑少少暈嘅咁樣。跟住佢就話哦好啦，咁你做住你自己想做幾多就做幾多啦咁樣。咁我就話係算啦，咁啊係啦，今日我覺得佢好有滿足感㗎啦。但係即係咁講，自己洗車咧好有滿足感嘅，但係咧亦都係一個好辛苦嘅事嚟嘅。如果你真係有心機去做呢樣嘢咧，仲要你要投資喎，因為你要買嗰啲清潔劑啦，你要買嗰啲掃啦，專用嘅掃、專用嘅刷，嗰啲水槍，嗰啲海綿啦、乾車嘅毛巾啦，各樣嘢全部都要你重新添置一次。咁仲要你視乎翻你住邊啦。如果你住好似我咁住萬錦嘅話，咁就唔得啊！你又唔可以喺出邊洗，你要去 con wash 去同佢鬥快。咁唯一一樣我只能夠講咧，其實即係我自己經歷完之後呢次咧，我唔會再做噶啦呢樣嘢。我會點咧？我會俾錢人洗噶啦，因為咧俾錢人洗咧，我極其量1年2次到嘅啫，有限度嘅錢。頭先阿哥哥同我講最豪華、最無敵嗰個美容汽車套餐咧，都係講緊200-300蚊嘅啫。咁200-300蚊
幾個鐘頭喎，人哋幫你整到架車由舊污糟邋遢整到佢新車咁樣喎，我覺得非常之值得，一年洗2次我都覺得抵啊！嗱，今日咧好多謝我哋嘅合作伙伴 TT Auto 咧，咁啊佢除咗有美容啦、汽車美容之外啦，亦都有wrapping 啦、PPF 啦、搽玻璃啦，全部都有嘅。咁你見到我身邊呢架咁靚嘅CRV 咧，就係佢出自己手筆嘅。咁仲有其他嗰啲 signature 嘅車，你喺街上面見到啲86啊、呢架咁 STI 啊嗰啲，全部都係佢哋做嘅。咁啊，包括我嗰架都係佢哋做嘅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啊。咁大家有咩記得留言或者係記得揾阿 TT 幫手啦，揾阿 Jason 啦，話我介紹嘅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